我而家有咗啊！有咗咪一件好事咩？嚇，係好事，確實係好事。係咯。但係咧，我老公家下搬咗出去啊，佢話要冷靜下喎，所以我都點解要唔知點冷靜啊？個細佬哥唔係你老公嘅咩？你可唔可以大聲啲啊？個細路哥係我老公㗎。係你老公咁點解要冷靜呢？生得多得滯咩？你而家有幾多個小朋友啊？我哋兩個啊，結咗婚8年，一直都陀唔到，真係好不容易先陀到呢一個㗎。但係佢竟然咧就嫌棄喎。點解會嫌棄啫？有毛病咩？你老公，除非個小朋友唔係你老公嘅啫。係我老公㗎，已經確定㗎，冇錯㗎。咁既然確定咗，點解你老公會咁嘅？好奇怪，我就係呢個咧就要即係從頭講起先得。嗱，呢幾年咧，我同我老公已經結咗婚成9年㗎啦，算起嚟都有啊。哦。咁啊，我哋咧呢幾年啊，我哋一直都喺度避孕嘅路上，可以講係啊。一直都喺度準備。特別呢後尾幾年啊，我哋甚至係花咗銀紙去做試管啊，做咗2次試管，佢都唔成功啊。後尾錢就用晒啦，係嘛？用晒咗之後咧，我哋又諗住啦，揾到銀紙咧，我哋再去做試管。但係我老公話你乾脆咧就冇去做嘢啦，乾脆喺屋企好好地安心咁調理身體，我哋再搏多一次。咁我諗得，我都係咁諗嘅，係咪？咁我咪喺屋企調理身體啦。我個朋友咧，佢就知道我咁嘅情況，佢就同我講，佢話調理身體咧就單調理身體又唔得嘅，仲要調理埋心情，唔可以成時個注意力咧就放喺嗰度，亦都唔可以俾自己咁大壓力噶，要放鬆下。所以咧嗰陣我就亦都係認為係啱噶嘛。咁佢又中意打下麻雀嘅，咁我哋咪一齊。佢啊？佢又中意，咁咪我亦都係中意打下嘅，大家一齊咪約我一齊嚟去打下麻雀咯。都係朋友，你話係咪？肯定自然有。你咪出咗軌啊？冇啊！我對我老公好忠心啊！佢咁多年佢都未放棄過我哋，即係未放棄過我，未拋棄我。咁你講啲乜嘢？冇出軌嘅，你講啲乜嘢？咁佢又嬲你個小朋友，又係佢嘅，係咩問題啫？你聽埋講就知道啦。阿梁仔啊，你2010呢個人揾你啊？你冇出軌嘅，冇理由樣樣都唔得啊！除非係婆媳關係唔好嘅啫。咁啱先咪講話去打麻雀嘅。咁就係，我就係諗住話去消遣下噶，我真係去玩下，打發下時間噶，所以我哋打得唔大噶。但係咧，輸咗錢係咪？係啊，都唔知咩回事。先打幾場啫嘛，就唔知點解會爭咗成3萬幾噶啦。我驚我老公知啊。唔好話唔知咩回事，你知道打有大嘅。如果唔係嘅話咧，直播間嗰啲雀友咧，個個都連上嚟嘅。你自己打大啦。真係唔係話好大嘅，真係諗住玩下嘅。而家因為3萬幾蚊嘈咗交係咪？我唔敢俾我老公知啊，所以咧，我同我老公係冇話嘈交，因為呢啲事啊。因為你諗啦，3萬幾喎，我哋啊做2次試管之後啊，邊有錢嘅啫？所以話做第3次仲要揾到先有，所以我都唔敢。咁既然係咁樣嘅，咁你想點？你到底有冇出軌啊？咁之後咧，我爭錢嘅一個牌友咧，佢就私信俾我，佢叫我陪佢哋瞓一次，咁嗰啲錢就算啦，就1次嘅啫。佢話陪佢哋定係陪佢？佢哋啊，幾多個？2個啊。分開嘅定係同事啊？嗰2個都死渣男嚟嘅。點解？佢話要同時喎。咁點解你會制啊？我都冇計㗎，我手頭又冇銀紙。我問你啊，點解你會制啊？你唔恐懼嘅咩？2支嘢。咁佢哋話就1次㗎嘛，一次但2支嘢，佢唔肥到你死？唔係，佢係咯，嚇！我問你啊，咁
我就諗住一次搞掂嘅就係軍手點解你要兩支嘢？點解你要兩支嘢？你知唔知兩支嘢可以弄到你曲街敗巷㗎？唔係啊，我無啦啦講廣東話嘅黐線嘅，即係我嘅意思係話，係咯，點解你要咁樣啊？你唔驚嘅咩？其實我真係驚嘅，如果係咁樣嘅話，有冇做防護措施啊？呢個咧，講真啦。驚唔驚呢啲嘢另外回事啦。總之佢話一次搞掂咧，我就諗住嗱嗱聲。咁我問你咩感覺嘅？其實當時係咩感覺？有咩感覺嘅？能夠有咩感覺喎？你啱先咪問嘅，有冇做防護措施啊？我問你到底有冇感覺嘅？你咁樣去搞法？哎呀，為咗還咗嗰啲，唔好你眯埋隻眼，你想象一下，你當時係咩感覺嘅？啊？我唔敢想象啦！我家下點會唔敢想象咧？冇理由嘅。哎呀，你知啦，你眯埋隻眼，想象一下。我一想象，我驚住人哋打個廣告警告出嚟噶啦。你當時係咩感受？當時咧，講真啦，個心底亦幾開心，幾新奇嘅，確實係呀。你真係發花癲啊，姐姐！如果係咁樣嘅話，真係嘅。你再眯埋一下，你覺得你自己開唔開心，舒唔舒服個人？小燕姐姐，你冇咁問埋我呢啲咁鹹濕嘅嘢啦，好唔好？我而家眯埋，我自己都覺得我自己好難受。你可以冇問埋我呢啲咁嘅嘢咧？我而家好痛苦，難受噶啦！我而家真係好痛苦，我眯埋隻眼，好痛，好難受。哎呀，好難受，真係好難受。你唔好喺嗰度前邊睇住我啦，閪仔！你唔好喺我後邊啦，你明唔明啫？我睇唔到你，我好痛苦。你點解要 fit 我嘅？小燕姐姐，你係咪亦都想試下啊？先話你以前做過啊？唔係啊，唔係啊，唔係啊，我睇你好似好懂咁啊，好識咁啊，真係。你識啊？我真係唔識啊！我而家我係眯埋咗隻眼，我自己真係諗到抽筋啊！我睇下呢啲閪佬講乜嘢嘅？小丸，你搵阿天華同埋梁仔，我將佢兩個送咗俾你。我唔制噶，得病嗰啲閪仔全部有病啊！呢個朋友仔話咧，你講難受，真係好難受。我一眯埋隻眼咧，我就已經係抽筋啦。我話俾你知，腳軟啊！我唔明白你點解可以做得到出嚟嘅，真係。你冇問我呢個問題噶啦，啱啱你都喺度諗，我就以為你真係做過啦、試過啦呢啲咁嘅嘢。我真係冇，我可以用人格保證，我真係唔得。我真係唔得，因為邋遢啊！你明唔明啊？你幾支嘢咁樣去咩？你明唔明啫？我又唔能夠講個鴨插字，只能夠係肥啊、蛇啊嗰啲嘢，唔能夠咁樣嘅。做女人一定要守住自己嘅貞潔啊！明嘛？咁我又冇錢，我冇計噶嘛。佢哋又咁樣講，我就諗住嗱嗱聲搞掂佢啦。我唔知點評論你嘅姐姐，真係唔知點評論你。有冇做好防護措施啊？冇嘅，就去驗艾滋啊。呢啲咧啱開始，我已經同佢哋講好要做好防護措施噶，佢哋都應承得好好地噶。咁點啊？咁點知喎？啱開始佢哋係做足嘅防護措施，然之後咧，點知佢哋後尾啊，嗰兩個死渣男嚟嘅，真死渣男，唔係人嚟嘅。佢竟然趁我跪喺嗰度嘅時候睇唔到嘅時候啊，偷偷地掹咗嗰兩個小雨姐啊！我話俾你知啊，姐姐，我話俾你知，你唔使講啦，你開平常心。小遠，我上嚟講咩咧？我打咁大，我一個月落嚟30天啊，都冇輸3萬幾啊！借口啊借口啦，姐姐，有乜理由打幾場輸3萬幾？你打幾大啊？你話俾我聽啊！
即係佢兩個其實係勾搭上嘅，係咪？係啊，呢啲係佢出軌嘅藉口，你就唔好話我哋啲雀友嗰啲啊，幾場就輸3萬幾，我一個月落嚟都冇咁多啊輸。所以就係話咯，姐姐呢個呢，你肯定係俾人講大話，或者俾人作咗局噶啦。但係呢，你係有心嘅，你三觀不正。俾人做咗個局，但係呢啲係藉口嚟嘅咋，小月係出軌先願意嘅咧，係咪？而且呢啲咁嘅事，邊個願意做啊？咁鬼邋遢，哎，你話唔願意做咁鬼邋遢？唔係有人願意做嗱，小月唔可以話絕對冇人，有人做，有啲人中意呢手嘢嘅嗨啊嘛，我嗨啊，我中意嗨啊，咪做咯，唔可以話冇人，但係絕大多數都唔中意做，有極少數會做。我唔敢話100%嚇，邊個敢爆100%啊？姐姐，我係出軌就出軌，我認。如果俾我就認，咁人哋就可以幫你解決。出咗啦。佢而家唔係話我都係希望佢啱先話俾我知冇出軌，其實你係出咗軌。唔係啊，小遠，佢而家話俾我哋聽，佢唔係出軌，佢係要為咗還呢個乜嘢嚟出呢個咩？你係出軌就出軌，你唔好即係等於你哋啲人唔好攞8+1，等於唔好咁你到底有冇出啊？其實出咗啦，唔使講啦。我唔叫出咧，點知出啊？我當時我只係諗住啊，最多就1個鐘就搞掂晒噶嘛，抵晒我全部嗰啲3萬幾蚊都抵消晒啦，係嘛？姐姐，你隻西真係犀利喎，個零鐘又咗3萬幾，咁 Q 值錢。你都戇居嘅，你以為雙金邊啊？3萬一個鐘喎，佢話1個鐘搞掂喎，1個鐘3萬幾，哇！隻西真係值錢喎。俾你講下咧，講到咧，我第日百年歸老咧，我要割咗我自己隻西出嚟掛咗喺牆上邊。佢仲值錢，你大姐仔隻西啊！唔得啊，姐姐，真係嘅。講咗噶啦，明講噶，就1次噶。你唔好講呢啲嘢，咁點啊？咁你係咪就1次啊？咁係咪就1次先？係啊，確實係1次啊。以後仲有冇？有冇再以後？冇，我本身我就係良家婦女，我嗰次之後唔好侮辱良家婦女呢個詞，姐姐唔好侮辱良家婦女呢個詞。良家婦女唔係好似你咁樣做嘅，唔好講呢啲。你訴求係乜嘢得啦？你上嚟講，你有小圓同你幫助你乜嘢？你講啦，你訴求乜嘢啦？我家下咧未就係咁樣咯，就有咗啦，後尾啊。有咗，但係你話唔係嗰2個哥哥嘅係咪？唔係，因為點講咧？因為咧我都好驚噶嘛，有咗話。因為咧同嗰2個死渣男啊，死變態嘅真係啊！喺埋一齊之後咧，第2日我老公佢又翻咗屋企，咁佢翻屋企咧要同我發生關係，咁之後咧跟住落嚟就第2個月咁啦，我就無啦啦又開始又頭暈啦，個心咧無啦啦又跳得好快喎。啱開始我仲以為我有咩心臟病之類嘅，我咪去檢查下咯，點知就發現我有咗啦。我而家一個月之後你有嘔仔嘅感覺啦，姐姐。我明啦。嘔仔咩？嘔仔咩？唔係佢咩嘢咩？1個月仲有咩？嘔仔，我嗰時都係咁噶，我嗰時都。但係佢唔係嘔噶喎，佢話佢頭暈喎，心跳加快喎。我係咁噶，嗰時我都係咁噶，個人唔同噶。點啊，姐姐繼續講。佢唔係作嘔噶喎。唔一定噶，初嗰時唔一定作嘔嘅頭暈噶，我初都係咁噶。講啊，姐姐。咁我而家咧就有咗成4個半月噶啦，但係點講咧？呢4個半月以嚟啊，我都好唔安心噶嘛，係嘛？唉，點解唔安心咧？我就係擔心嗰個細路仔唔係我老公嘅。因為之前嗰2個死渣男真係死變態，佢哋冇套咁搞咗入去噶嘛。所以我後尾咧，佢驗咪得姐姐。我當時咧我就偷偷地揾嗰2個渣男啊，就去做咗嗰親子咩鑑定噶。結果咧顯示唔係佢哋噶。講嘢兒咧？係你老公噶係嘛？哇，唔係佢哋噶。倒數第1咪話係咪兒拎啊？嗰2個渣男，你嗰時搞你嘅事，你不自己舒服啊你？而家講嗰啲做乜嘢咧？我哋就係嗰1次，我後尾都冇噶啦。你哋唔使再嚟話我咩啦，我都無奈啊！我就係為咗還咗嗰筆錢嘅啫。你以為咁問題係你自己有問題咯？咁你自己抵死啊！為咗還嗰筆錢同人哋發生關係，
咁問題係，咁既然你查過唔係佢哋嘅，點解呢件事係咪俾你老公發現咗？佢哋唔係佢老公嘅咩？小月，你識下咩㗎啦？嚇？嗰打麵包咧就俾我老公發現咗，佢仲查到我哋嘅微信記錄喎，所以我唔知點算好啊！家下咧佢搬咗出去啊，我打電話佢又唔聽，佢話佢想靜一下喎。唔知我想問一問，唔係嗰兩個渣男嘅，唔係嗰兩個渣男嘅，唔係你老公嘅啦咩？唔好，唔係姐姐。哎呀，我聽到冇話，唔係嗰兩個渣男嘅，咪即係你老公咯？係咪咁嘅意思啊？嗰個 B。我知道啦，佢而家咧就係話佢老公咧就發現咗佢哋嘅聊天記錄，定係個親子鑑定單係咪？係啊，兩樣都發現咗，因為佢查咗我微信記錄啊嘛。咁然之後咧，你而家就係因為發現咗咁樣係咪？咁然之後佢就走咗係咪？佢又走咗出去，佢話我打電話又唔聽，我發信息又唔回喎。而家已經成20日啦，佢又仲係咁樣唔聽電話，唔回信息。阿小媛姐姐，你可唔可以幫我打個電話俾佢啊？睇下打唔打得通，可唔可以啊？個細路仔真係佢㗎，我知道錯㗎啦。你同佢講。個細路仔係你老公嘅，你老公唔可以接受你同其他男人發生關係。冇啊，真係佢噶，真係就我老公啊！我話你哋知啦，我對我老公好忠心噶，佢咁多年佢都你知唔會同人哋嗰個兩個男發生關係咧？姐姐啊，姐姐，我真係無奈。我明你嘅意思，阿姐姐，我明你嘅意思。你嘅意思就係呢個 B 係千真萬確係你老公嘅，但係你老公就發現咗你同嗰兩個渣嘅事，所以你老公就唔原諒你，係咪咁嘅意思啊？係啊，因為我已經做過鑑定噶嘛，同嗰兩個渣男真係冇關係嘅。有關係啊，同呢兩個渣，因為係呢兩個渣同咗你有事，你老公就係即係你老公就係過唔到自己關。兩頂綠帽啊！你老公係個頭上有兩頂綠帽啊！你老公係底線嚟㗎，你知唔知啊，姐姐？明啊！我老公嘅兩份鑑定都睇到嘅，所以佢應該明白嗰個仔係佢嘅，咩綠唔綠帽。我同你講，嗱，姐姐我同你講，你老公係信個仔係佢嘅，但係你老公過唔到邊關咧，過唔到頭頂上嗰兩頂綠帽啊，明唔明啊，姐姐？佢個底線唔係俾人踩一次，係俾人踩咗2次嘅底線啊！阿姐姐，你知唔知呢件事係好嚴重㗎？唔係求其咁一件小事啊！而家唔係話你個 B 係邊個嘅問題，係你老公覺得我頭頂上有兩頂綠帽。但係可唔可以唔得呀佢啊？畢竟我哋啊避孕都避咗咁多年啦，期待一個細路仔都期待咁多年啦。你係唔同嘅，你明一樣嘢，你係錯得好嚴重啊，姐姐。你知唔知你錯得好嚴重啊，姐姐？你覺唔覺得你咁樣啫？又唔係話真心咁啊？對唔住佢，我都無可奈何嘅，係一次嘅問題。你唔好講無可奈何啦，如果再係咁樣咧，已經冇辦法傾嘅啦。姐姐，你覺得你自己冇錯啊？仲要話真心對唔住你點樣為之對得住佢啊？姐姐，你嘅心。你成個人都俾咗嗰兩個男嘅咁嚟揸作你仲覺得話冇話對唔住你老公啊？嗱，你睇睇呢個姐姐啊，嗱，呢個應該外國人嚟嘅，叫做咩咩，我唔知佢英文叫咩文咩叫咩啊，咩點讀啊呢個英文啊？有冇人識啊？我隔離個女嘅生咗2件又唔勾搭我前任啊，又唔係勾搭咗我前任，所以咧所以成為我都唔知佢講乜嘢呢個哥哥。定係姐姐嚟嘅，小嘢，呢個真係錯啦！我亦都認錯㗎，我會啊！你要知我當時係被逼㗎嘛。認錯有咩用啫？認錯有咩用啫？你唔可以講被逼嘅。幫我打個電話同佢講下，同佢傾下啊！話佢知啦，我真係知錯啦，以後保證唔會再出去玩牌啊咩之類嘅。但係你已經係俾人追過啦，我話俾你知。知唔知啊？你覺得咧，佢老公會唔會原諒呢？因為佢老公而家徘徊緊，佢驚住咧呢個女人再次出錯。一啲唔會，作為一個男人唔可以忍受到自己老婆出軌，仲2個綠帽戴喺自己頭嗰度喎。
唔係嘅，有機會嘅，睇下呢個姐姐嘅態度咯。但係我見你上嚟咁耐，你個態度都唔係好誠懇，姐姐。你成日話你係被逼，如果你成日咁樣認住你被逼嘅，我覺得你老公就唔原諒你。你可以咁樣，你或者咁樣啊，阿姐姐，你可以回關我。使唔使約個先生上嚟傾呢？你一定要誠心誠意，係覺得自己真真正正錯，咁去同你老公認錯，姐姐。因為你有使唔使呢？你有咗個 B，我唔會話叫你老公點樣對你。4、5個月啦，如果你冇小朋友嘅咧，我一早就伸開你啦。你話你咁辛苦有個小朋友嘅，我又唔知你老公嘅經濟條件點樣嘅。如果你老公係老實人嚟嘅咧，我估計佢過一段時間咧，佢慢慢地啃咗你咯，啃翻你咯，你明唔明啊？姐姐你聽我講啦，你要誠懇咁去認錯，你唔好好似頭先咁講話我被逼，你唔能夠咁講，你只能夠同你老公講就係我係犯咗錯，即係我希望你係用心去同你老公認錯，因為你有個 B。即係以真心去喚醒佢嘅情深咯，老實講嘛。啃唔啃得落啊？如果係你嘅，應該會俾多次機會你嘅佢。點講呢？話晒你有4、5個月啦，咁難啦，7、8年啦，8年啦，9年啦，先至有個 BB，係咪先？但係我唔明白點解你會突然之間有呢個諗法，突然之間呢會咁樣去幫人哋去肥嚟肥去咯。仲有姐姐，一次唔原諒你，有第二次再去同佢，即係要令到你老公原諒你為止。你唔好諗住。我想問你一個秘密啊，其實講真嘅。你除咗呢2個，你有冇搞過第二個？冇噶，真係冇噶。阿梁仔，你可唔可以覆呢個249100嘅梁仔？梁仔啊！我敢發誓噶，小人哋問咗好耐啦，你夠膽發誓？但係點解你可以一下子可以接受2個？狠啲，一次唔原諒，再去求你老公原諒，求到你老公原諒為止。但係你打俾佢咧，佢睇唔到嘅話，你老公唔原諒你，你唔能夠發爛渣。都要繼續去求佢原諒，你要放低你嘅身段，低聲下係同你老公講嘢，唔好好似而家上嚟咁樣。如果你上嚟咁樣講，你老公一定唔接受，一定要承認自己係真係錯，唔好話我被逼，唔能夠用被逼呢2個字，姐姐你知唔知？我知啦。你就算你還債都好，你冇理由第一次還呢啲嘢㗎，你肯定以前都爭過㗎。咁你以前係點樣去點樣去乜嘢嘅咧？去同啲人還債嘅咧？姐姐，你應該俾人做咗啊！我之前冇話爭過㗎，我以前打得好細㗎嘛。咁你打細，我唔理你打細唔細啦。咁你點解一下只可以接受2個嘅？如果俾一般嘅女人，能唔能夠接受2個啊？如果你正經嘅傳統嘅，或者你可能接受1個。我都話我都係被逼㗎啦。你諗下，我同我個老公啊結婚9年啦，一直逃唔到，我個老公都對我咁好。係咪先？你唔好再講被逼2個字，因為當時嗰2個渣男唔係嗰2個渣男抹開你隻田雞髀，係你自己抹開嘅，知唔知？我冇計㗎，當然我冇咁多錢啊！如果真係呢件事俾我老公知嘅話，更加大件事啦。有人話咧，調解員真係大度，咁樣都可以原諒。咁你話俾我知啦。我有個4個幾月嘅 BB，佢冇4個幾月嘅 BB，我就慘到佢不得了。我忍住道氣，因為佢個4個幾月嘅 BB 啫。我覺得細路仔冇。真係我老公㗎，所以咧你哋要幫我。嗱，冇錯，我開個謎底俾你聽啦。呢個女人咧個 BB 咧係嗰2個男人嘅，絕對唔係佢老公嘅。你知唔知我喺邊度睇出嚟啊？點解？唔係啊！我話俾你聽啦，因為如果嗰2個男人去驗嗰個羊水刺穿嘅話，咁就會有2份嘅費用。佢一個死窮鬼嚟嘅，再蠢嘅人都會直接用佢老公個去驗。我驚我老公知啊，所以我唔敢去驚動佢啊！我當時係啊，因為佢一上嚟就講大話啦。我話俾你聽，你老公唔理你咧，我話俾你聽啦。嗱，我同你講啦，如果按照個邏輯去分析，你收聲先。按照邏輯去分析咧，點解你同你老公咁耐都冇咧？你同嗰2個一鑊係有咧？你諗都諗到啦，擺到明係你老公有問題。我可以發個檢查單俾阿小媛姐姐嘅，真係嘅。咁你回關我。你發個醫院嗰個報告出嚟咯，跟住又去醫院 check 係咪咯？可以嘅，我可以發過去嘅，真係啊！而且咧，我當時驗你係點樣驗？你係點樣驗嘅？我問你。係啦，我而家就係問呢個重點啦。我咧就係掹咗佢
我就叫咗佢哋兩個去嘅，一齊去掹咗嘅。條頭髮，你啱啱講掹咗條頭髮係咪？冇嘈，你啱啱講掹咗條頭髮係咪？我哋兩個，即係揾咗嗰兩個渣男啊！我哋去抽血噶，一齊去抽血㗎。你同埋兩個渣男一齊去抽血係咪？係，你又抽佢又抽係咪？梗係要一齊抽先有效噶啦。我問你又抽血佢又抽血係咪？係啊。喂，咁咪你講大話啦？點解？點我又講大話？點會？呢啲我話俾你聽，佢4個月佢只可以抽羊水去驗，點會抽血去驗嘅咧？佢當時係穿刺羊水你唔使講啊！話俾你聽，你2份費用啊！你2份費用。佢都講得出嚟羊水穿刺。佢話抽羊水穿刺，佢自己講出嚟嘅，咁係真嘅。唔係啊，一針見血啊！你嘅意思就係佢抽又要抽2份噶嘛？你聽唔聽到我啱啱問佢？我問佢哋抽，佢自己講嘅，佢係2個人一齊去抽血驗啊！咁啊，你佢4個月點樣抽血驗啊？佢咪個女係？佢話佢羊水穿刺，佢哋2個男人抽血，佢話。嗰2個男嘅就抽血，我咧就係做嘅羊水穿刺。咁啊，幾錢嘅費用啊？1份幾錢嘅費用啊？費用啊！你冇話一日到黑我冇錢，個費用係嗰2個渣男出㗎。我唔使我出嗰錢啊！姐姐，點解你老公嗱？我問你，點解你老公同你9年都冇？點解你一同呢2個男人就會有咧？唉，我都唔知。你咁樣啦，你直接啲嗱，我同你講啦，因為依家你嘅人品係冇人信你噶啦。我教你一個好直接嘅辦法，你生個出嚟，同你老公即係當面大家3口6面咁樣，同你老公去驗咗佢 OK。如果係嘅，你連你老公上嚟，我勸你老公同你和好。可以念㗎，我呢啲我唔怕同佢念㗎，確確實實係我老公啊！我驚佢咩咧？不過我而家咧就咁你咪生咗個出嚟先咯。咁你使乜咁急啫你啊？咁佢而家唔理我啊，唔理我，你自己唔識得去打工㗎？嚟呢段時間啊！你老公點解唔理你啊？你不如話俾我聽啊！自從嗰次之後啊，而家啊，連家用佢都唔俾我，你叫我點生活啊？我生咗出嚟啊，邊個俾錢我啊？我發信息俾佢，佢又唔理我；我打電話佢又唔聽。你係唔係都唔會噶啦？其實妹妹阿姐姐都冇啊！我而家問你啊，你自從嗰次啊，同佢2個玩一箭雙雕之後啊，仲有冇見過嗰2個男人啊？除咗驗血。冇啊！唔係，照計咧，我話俾你聽，佢老公咧係窮嘅話，如果佢驗咗嗰個係證實唔係佢嗰2個嘅話，咁就證明係佢噶啦。咁照計你個老公都會要你啦。佢一個窮人係嘛？佢點解唔要你咧？我又係諗唔明嘅。大家都唔知大家點會諗唔明咧？你話咧，我而家我一下子我唔識得點面對你。你點面對啊？我話好窮，但你一下子叫我接受我自己嘅老婆同2個男人曾經喺埋一齊過，搭尾啊，大佬，篤來也篤去。仲有啊，佢老公 check 嗰啲信息啊，發覺佢哋而家仲有啲關係啊，睇到都火爆啦。而且佢話咧，嗰2個玩得好花，嗰2個人會俾錢佢驗 DNA， 你信唔信啊？我就唔信佢會俾錢佢驗。我信啊！做咩唔信啫？我信啦，因為跟住人哋賴上佢啊嘛，佢賴住啊嘛。如果萬一一個係咁樣嘅，我問你，你同佢熟咩？打麻雀啲人唔係今日喺呢個場，聽日喺嗰個場，佢住喺邊度你都唔知嘅咩？你憑咩話係佢噶？真名都唔知嘅，打固定㗎嘛，一般都行嘅。你係隔離村嘅就話啫，係咪先？你話係隔離村嘅，肯定唔怕佢飛啫，係咪先？你連佢住邊度你都唔知嘅話，咁啊，你點樣去揾呢個人啊？佢一聽到你有咗，佢換個工換去第2個城市啦，你揾得到佢咩？即刻都封鎖佢嘅電話。次次咧都係同佢哋打牌㗎，一齊㗎。你知唔知佢住邊度？我問你，你知唔知佢住邊度？嚇？你知唔知佢係邊度人？然之後住邊度？我梗係知啦。大家咁熟，唔係我點會揾到佢同我一齊去念咧？佢亦都驚㗎嘛，佢驚我啊爆咗俾佢老婆知啊嘛，所以咧佢聽我咁講，佢嗱嗱聲同我去念咗啦。嗱，我話俾你聽，其實你依家我比較一個好務實嘅個方案俾你啦。嗱，我同你講啦，你依家咧真係嘅對邊個都對得住。你依家1、2、3，等佢生咗出嚟先，然之後咧，你同你老公即係大家當面咁去驗嗰個 DNA， 驗咗係你老公嘅話，咁到時嘅話，咁你咪咩咯？咁你老公連翻上嚟咪 OK 咯？咁依家嘅話，你去求助娘家咪 OK 咯？
咁而家邊個養我啊？你養我啊？你都戇居嘅。毫子都使唔到啊！你咁 cheap 啊！佢又唔理我。你做錯事人點樣理你啊？自己養自己唔得咩嚟㗎？我相信又大食又懶佢而家就冇辦法啦。如果係咁樣嘅，你求助娘家啦。或者你叫嗰兩個人嚟資助下你先咯。冇錯啦，叫嗰兩個男人養住你先啦。我覺得等你老公佢哋知道個細路仔唔係佢嘅，走佬啦，都唔睬我啦，家下啊！而且咧，我同佢哋講咁嘅情況啊，佢話你要問你老公。咁你肯定唔止一次嘅，你肯定唔止一次嘅啦，姐姐。我就個羊水咧，有乜可能會俾你驗咧？你肯定唔止一次噶啦！你話佢知道個細路仔唔係佢嘅，佢哋都唔睬我啦。你肯定唔止一次啦，咁樣。咁啊，個結果係咪要話佢哋知㗎？唔好成日講個結果先，阿姐姐，我哋問你，你哋頭先都冇答到我哋。你自從嗰次之後，你哋有冇見面？仲有冇行埋？有冇？見面就肯定有見面嘅，但你話搞埋一齊就絕對冇。我敢發誓。唉，就幫下我，真係要啊！你，我話俾你聽，佢嗰兩個會放過你。你覺得佢點過好啊？佢話佢而家冇辦法生存咯，帶住個肚咯，冇錢啦。阿小月，我相信佢唔係一次。冇錢啊！我聽我講萬幾。姐姐，你俾我覺得姐姐，你應該唔係一次，點解咧？嗱喺嗰啲場嗰度咧，唔熟嘅咧就唔會咁樣嘅。你頭先你話同佢哋好熟，如果我去嗰啲場度咧，我依個場去下，嗰個場去下，原來係真名，我哋都唔會知嘅。你有咩咁熟嘅會同人哋？有咩見解？二玲，你能夠幫助佢嘛？有咩唔熟啊？我次次去睇咧都係同佢哋底。嗱，唔熟嘅點會有人哋微信啦？還有咧，都搞過之後咧，仲見面嘅一個追過插個 USB 嘅人嘅話咧，見到第二次都插入 USB 嗰度充電噶啦，真係。我都話佢啦，嗰次之後我一定有再去充電啊！姐姐講嘢唔好實啦，大家拉微信嗰度啊，要傾下偈噶嘛，咁都要啊。傾你隻鬼咩？傾。發生邊度傾？有邊度傾啊？我想問你用邊度傾啊？見到嗱，唔好講個西字啊！我話俾你知啊，晏晝一講嗨咁啊，即刻跌晒落去啦。我講 USB 咋？係啊，嗰啲香港代表啊，晏晝嗰個香港代表。家下咧，你哋唔好糾纏我同嗰兩個渣男嗰變態嘅事啦。你就同我唔係咁你認咗佢，一次定係好多次？講下啦。咁到底幾次啫？就過一次啊，都講咗啦，一次過噶啦。冇人信你嘅。我話俾你聽，佢老公一定睇到個手機信息。發生咗啲咁多謝成功上岸啊！多謝成功上岸。約佢出去唔止一次。之後，菠蘿包俾我講啊，我就撇到好。啊！發生咗啲咁尷尬嘅事之後咧，見到面仲打招呼傾偈喎。啊水產，水產。有冇人信有啊？我唔使約佢出嚟，鑑定嘛。我梗係有同佢講下。我一睇到阿小丸咧，我琴日睇到你個回覆，笑到我啊！乜嘢啊？個回覆啊，真係笑死我。我冇定名啊，我撇啦。點笑得死你啊？做乜鬼啊？二玲，你撇啊？你有個回覆，你記唔記得？我睇翻嚟，總之係笑到啊！咩事啫？我試下笑。喂，你哋冇咁開心啦，嗱聲同我諗個計啦。嗱，姐姐仔，嗱，我而家同你講完嗰單嘢先。你而家我話俾你知，你冇銀錢都得個方案嘅，得個方案窒死咩兩隻閪佬食啊！點質啫？人哋都有晒啲 DNA 報告啦，都戇居嘅。生余輝又係唔理我啊！嗰兩隻死嘢都唔理我。有微信噶嘛？個肚唔係佢哋嘅，唔負責喎。有冇微信啊？佢有冇兩個有佢微信噶嘛？有啊。有你咪我教呢度絕招啊，係嘛？一定俾佢兩個老婆每人俾翻啲你啦。咁樣啦，費事啊！人哋告你嘅，唔好啊水產，你教到人哋咁樣就谷雞敗項噶啦。又冇銀紙又做冇剩啦，咁點？你咁樣啦，你睇下你咁樣，你回關我，你聽日咧，我睇下可唔可以連你老公上嚟，你發個信息俾我。哦，好啊，得唔得？已經關到你噶啦，係啊。你一陣係算賤。得唔得？你好心你啦，水產大肚婆嚟嘅屌！我話佢賤啦，又話咩啊？
我話佢咩？我話佢賤啫，有咩我有咩水產你唔使開工續生魚係水產。我同你講完嗰單先。嗱，姐姐，你聽日約上嚟好冇？好噶。咁你睇下約唔約得到？嗱，我先打過試下先。咁人哋話唔幫你噶啦，但係你有咗 BB， 如果佢窮嘅話咧，佢應該跟翻你嘅。要幫噶。嗱，我發咗過去啦。狂嘅跟翻嚟，阿小婉乜？你頭先講咩？你頭先講係咩？狂嘅跟翻嘅嚟講。你頭先就窮啊，咁都唔跟咩？如果個小朋友係佢嘅。你頭先講咩嚟先？你話俾我知，你前面講咩嚟？我唔知講乜嘢水產。又唔記得啦？我唔知講乜柒。做乜嘢啫？捉生魚啊？小媛姐姐，我發咗過去啊，你幫我打下電話睇打唔打到？聽日打得唔得啊？得啊，得，冇問題。咁或者晏啲打。哦，好啊，好啊，我等住你噶喎。你夜啲啊，你回關我。好，我已經關咗你噶啦。好，我放你落去。